呢個太難啦！各位家長及小朋友，你哋好，睇下呢條小學階段必考嘅附加題，鍛鍊小朋友思維能力。題目要求橫豎斜三豎和相等，大家可以諗下呢條題難喺邊度呢？係咪就係和？呢度我哋係唔知嘅，咁我哋應該點解答呢？其實呢條題我哋只需要揾到一個突破口，就係揾到橫豎斜共用嘅一個數，跟住落嚟我哋可以仔細咁觀察下呢個方框裡面嘅數係咪就係橫豎斜都共用。我哋可以攞個 A 代表，咁我哋接落嚟可以睇下 A 加5加4就等於最終嘅和，咁最終嘅和我哋可以用 B 代表，咁即係等於 B。咁我哋可以再橫住睇下 A 加1加一個數等於 B， 咁我哋就可以求出呢個數，佢係咪就應該係 A 加9等於 B？ 我哋呢度就係1加呢個數就等於9，咁即係9減1，咁呢個數就等於8。咁我哋可以計到呢度佢就等於8。咁我哋豎住再睇下 A 加7加一個數等於 B， 同樣7加一個數就等於9，咁呢個數佢就等於2，同樣呢度就係2。而家我哋就可以求出 B 就等於2加5加8，2加5加8就等於15。咁我哋最終演算落嚟就簡單啦。A 加7加2等於15，咁呢度 A 就等於6，1加5加呢個數等於15，咁呢個數就等於15，減6呢度就係9，咁8加4加呢個框等於15，咁呢個框裡面嘅數就等於3。你學識未？